Hello， 大家好，Wilson 啊，嗱，咁今日咧會帶大家嚟睇嘅話就係中山市港口鎮嘅一個上城南岸呢個屋苑啦。咁你可以睇翻嘅話咧，其實我哋好多街坊咧翻到嚟大陸買樓嘅時候咧，都會擔心一個問題，就收樓啦。咁可以睇翻佢咧，佢已經係全部嘅話咧，都已經係現樓，而且嘅話已經係有部分嘅話咧，已經係入住咗噶啦噃。嗱，咁嘅話咧，睇翻佢嘅一個位置先，係位於中山市一個港口鎮啦。門前嘅話咧，就有一條港口大道，可以連接翻去我哋一個中山市嘅一個主幹道啦，好似南外環啊、北外環啊同埋博愛路等等嘅話咧，翻到去深圳同埋一個港珠澳大橋嘅。咁咧晏啲我哋就會揾內場一個 sales 嘅話，幫我詳細咁樣去介紹翻佢周邊嘅一個配套同埋佢一個交通情況嘅。咁我哋先簡單咁睇下嘅話咧，就係我哋一個永利嘅一個中港巴，佢嘅一個咧係準備要即將開業㗎啦。咁好似嘅話咧，相信會比較多街坊嘅話，翻嚟大陸會選擇嘅話，好似一個永利嘅呢間公司嘅話，去做我哋一個接駁車嘅一個路線啦。咁嘅話咧，後邊我哋將會嘅話咧係業主咧，佢就有一個福利升級嘅屋企門口搭巴士5分鐘咧就可以嘅話，去到永利嘅一個中港直達巴士站啦。咁以後咧我就無論係翻深圳又好啦，甚至嘅翻港珠澳等等嘅話，都會非常之方便嘅。嗱，咁事不宜遲嘅話咧，就等我哋入去揾一個現場嘅 sales 去幫我詳細咁介紹下周邊嘅環境，同埋而家我哋賣緊嘅話係咩質素同埋咩價錢嘅。嗱，咁而家嘅話咧，我就嚟到一個發展商嘅一個沙盤模型裏邊啦。咁接下來嘅話，就等我哋現場 sales 文強嘅話，去幫我哋介紹下佢周邊嘅話環境同埋一個交通情況究竟係點樣先。文強你好，幫我哋嘅話介紹一下我哋而家嘅一個所在位置啦，同埋嘅話周邊一啲交通啊，同埋一啲醫療啊，甚至係我哋街市同埋商業等等嘅嘢，可能要詳細啲介紹下嘅。OK， 冇問題。首先我哋上城集團咧係本土嘅開發商，係非常之成熟，已經有10幾年嘅開發經驗㗎啦。咁我哋而家所處嘅位置咧係屬於旗江新城板塊嘅喎。咁旗江新城板塊主要就係3個啦，一個咧就係我哋中新嘅港口城北北區，然之後石岐區同埋東區組合成成個旗江新城區嘅新嘅發展模式，亦即是都係中新重點發展嘅區域嚟嘅喎。佢其實咧呢個旗江新城係參照咗廣州嘅珠江新城同埋香港嘅油尖旺嘅發展模式，去新嘅一個區域嚇。咁我哋小區喺呢邊有金色板塊呢個位置嘅喎，咁買樓買地段嚇。咁我哋從衣食住行出發，首先3分鐘就可以上到高速港口高速，而家改名啦，叫做中新城北高速，中新嘅北大門。咁喺呢邊上咗高速之後呢，就50分鐘可以去到廣州噶啦，揸車20分鐘可以去到南沙體育公園，而且呢邊再繼續經過深中通道50分鐘就會去到深圳灣關口，一過關就可以翻到香港啦，個半鐘翻到香港。咁而家每一日喺香港翻嚟我哋嗰個上城南岸呢邊有直通巴、永利巴士。每一日大概有18到20班嘅班次咧進行來回往返㗎啦。咁票價呢？票價大概係100到101蚊之間嘅，係節假日嘅話會有少少上浮咁嘅。咁假如果係我呢，就唔坐一個直達巴士嘅情況下啦，咁譬如好似我行深圳灣啊、福田啊或者羅湖口岸嘅話，咁喺我哋嘅屋苑裏邊嘅話，應該係點樣可以坐到車？有冇啲城軌啊，或者係一個政府巴士啊，或者一個跨市公交啊咁樣可以翻到去深圳嘅一個關口裏邊？OK， 首先我哋喺小區出發呢，自己揸車嘅情況下，可以直接去翻深圳灣或者羅湖關口。咁搭公交呢，就可以嗰個公共交通去到市區呢邊搭個洋洋巴士。洋洋巴士喺我哋萬文匯隔離紅星美海龍嗰度可以搭到㗎啦，係直接可以翻到深圳、羅湖、福田口岸都得㗎。深圳嘅市區入邊都得，而且滴滴啊各方面嘅票價都係好平嘅，可以直接翻到去㗎啦。大概係咁嘅情況。咁如果嘅話咧，即係講到佢啦，咁我真正住落咗之後，咁肯定係離唔開嘅話，就係一個大型嘅商場啊，同埋我自己買餸煮飯啊，包括當我食完飯，肯定要行下公園去散下步啊，呢啲都要介紹下。如果最近嘅一個商場嘅話咧，應該係邊一個呢？ OK， 咁我哋小區出發咧，只需要7分鐘時間就去到我哋睇到呢個紅色圈圈呢個位置就係我哋嘅商業圈啦。首先咧就有一個上城 V Park 廣場，呢個就係我哋嘅商業廣場，都係上城集團嘅喎。仲有1+1啦、保利廣場、萬文匯4個商場喺度圍住晒啦，非常之方便快捷。喺度行街食飯睇戲，一條龍直落都 OK 晒㗎啦。基本就咁嘅情況。咁街市呢？街市嘅話港口市場5分鐘到港口市場，呢度係最大嘅街市嚟嘅。
係每一日新鮮嘅蝦蟹、豬肉類、魚類都可以喺度買到，蔬菜平至幾毫子一斤、幾蚊一斤都有噶啦。喺周邊嗰啲餐廳、食肆、茶樓都喺度入貨嘅，平時3、4點就開門㗎呢度。我哋普通嘅市民都可以喺度採購買餸翻屋企煮，係非常之便捷嘅。咁嘅話咧，即係由嗰句講翻啦。咁嘅話，公園嘅咁佢哋又見到一個叫做中山嘅濕地公園啦，同埋一個港口嘅體育公園啦。好似呢兩個公園嘅話，距離我哋屋苑嘅話，大概幾耐時間到？OK， 都係一樣5分鐘嘅路程嘅嚇。咁中山濕地公園有中山市政府重點承建嘅濕地公園項目啦，喺度逛下湖景、跑步、唱歌、跳舞都 OK 晒㗎啦。咁呢邊嘅體育公園咧，主要係啲球類活動啦，同埋兒童公園咁去承接嘅，所以兩個公園咧都係好近嘅，睇下你中意去邊個公園玩嘅啫，都係好方便嘅。嗱，咁仲有一樣好核心嘅嘢，假如如果係長者啊，即係我哋可能會有啲香港街坊嘅話咧，已經係上咗年紀㗎啦，咁我真正嘅翻嚟大陸呢邊退休嘅，咁講到嘅話，肯定偶爾會有啲頭暈身㷫咁嘅嘢嘅。咁頭暈身㷫嘅話，我應該去到邊一個醫院或者一個甲級醫院、3個級醫院等等嘅呢？OK， 從屋苑出發只需要3分鐘一過橋就可以到咗港口醫院，平時可以滿足到我哋平時體檢等等嘅日常所需嘅。如果3甲醫院咧，中山市有2個喎。第一個咧就經過沙港中路往西邊走，就去到大概呢個位置咧，就有一個中山市中醫院啦，大概15分鐘嘅車程就會去到噶啦。咁另外咧，沿住興港北路往南邊走，就去翻中山北站，一過翻過去咧，就大概15分鐘一樣嘅路程啦、車程啦。佢就有一個人民醫院喺呢邊，都係3甲醫院嚟嘅，所以就滿足晒我哋嘅長者啊，或者我哋市民平時嘅體檢啊各種方面嘅需求噶啦。漏咗一樣嘢唔記得問，嗰個廣州嘅18號線咁延伸至中山呢邊啦。咁即係如果我哋有嗰句講嘅，我哋一個地鐵站，咁距離我哋屋苑嘅話咧，佢最近嘅嗰個地鐵站係邊一個站咧 ？OK， 距離我哋屋苑最近嘅咧就係旗杆新城站啦。喺呢邊過咗3個快線咧，大概都係15分鐘可以去到啦嚇。咁旗杆新城站咧就係廣州地鐵18號線嘅南延線嚟嘅。咁喺度坐咗地鐵之後，可以翻到廣州南沙，再從南沙方向直入廣州嘅市區，都係50分鐘之內咧就去到廣州嘅市內㗎啦，係非常之便利嘅。咁另外嗰個高鐵咧就係深江鐵路啦，喺呢度中山北站都可以乘坐到。咁深江鐵路建設好之後咧，就可以直接翻到深圳嘅西麗站，西麗站一過去咧就可以翻到香港嘅西九龍地鐵站啦，都可以直接過關翻到香港，所以係非常之便利嘅大交通嚟嘅，呢啲都係。咁嘅話咧，而家我再講翻嘅話，就我哋而家我見到好多模型啦。咁嘅話咧，就呢度就係現樓嚟，因為我啱啱都見到已經有部分人嘅已經入住啦。咁嘅話，而家我真正喺度賣緊嘅話咧，係邊一座咧？咁嘅分別佢嘅話有邊幾隻積數啦？咁呢度嘅話係香港人買得多啊，定係嘅話本地人買得多咧？其實我哋會比較關心呢一類嘅一個問題啦。OK， 首先成個小區屋苑佔地30畝，總共7棟樓嘅。一座前面嗰座係公立嘅市一級幼兒園，同埋行政服務中心嘅配套設施。其他就係2座、3座、4座、5座同7座，總共有6座屋苑喺度賣緊。然之後咧4座同埋我哋呢一座5座同7座已經賣晒嘅，而且入住咗噶咯。我哋呢度全部係現房交樓、現房入住，即買即辦證，係啦，即交樓，然之後大裝修嘅，非常之穩健。咁我哋而家喺嘅位置就5座嘅銷售中心，就可以睇到我哋呢邊嘅嗰個大堂啦。呢度都係我哋嘅飯會所，就呢度設立到咖啡廳，可以俾翻業主進行平時自己嘅享受啊、enjoy啊，或者喺度陪朋友傾下偈啊、嘆下咖啡係非常之正嘅。咁我哋而家賣緊剩低嘅戶型都唔算多，但係都仲有得揀嚇。6座嘅話咧，就係101方嘅3房2衛，咁呢個戶型就比較特別嘅係2梯2戶嘅喎，小高層，專打舒適度，係低密度嚟嘅。咁另一戶型同另二戶型都係一樣嘅101方3房2衛大裝修，係啦。樓層嘅話唔算多，另一嘅話仲有12樓，係啦，另二嘅話仲有6樓以上有3套左右，咁其他仲有2棟嘅。2棟就係2梯4戶嘅，01同02戶型都係4房2衛。咁前邊嘅戶型咧就係03、04啦，就有3房1衛同3房2衛啦，傳統戶型咯，係啦，基本就咁嘅情況。咁嘅話，而家係賣緊嘅話，都係以個2棟同埋6棟嘅話為主，係咪？係啊，清尾貨。
哦，咁嘅話，而家現樓嘅話，咁首先嘅話，我哋確保咗我哋一個收樓咧係正常係冇問題嘅。咁呢啲嘅話就非常之一個合格嘅屋苑啦。可以做到嘅話就係即買即住即辦證，咁嘅話就係一個零風險嘅。嗱咁嘅話咧，就跟住咧就我哋個鏡頭嘅話就會跟住我哋個鏡頭就去到翻一個實景單位裏邊去睇下佢究竟係一個咩情況先。咁嘅話咧，今日咧就非常之多謝文強嘅話，去同我哋詳細咁介紹下一個周邊一個環境啦，同埋屋苑而家賣緊佢究竟係邊一座，同埋佢嘅一個質素嘅。嗱咁嘅話，而家跟住我鏡頭我哋上去睇睇。嗱咁而家嘅話咧，就嚟到發展商嘅一個6座裏邊啦。咁睇翻嘅話咧，就係我哋而家呢個質素啦，101方嘅一個2+1房2廳2衛嘅一個設計。咁睇翻嘅話，其實佢成個私密性咧係非常之好嘅。咁門口嘅2個電梯嘅話咧，佢隔離左右各一戶嘅，咁個私密性相對嚟講會更加之靚仔啦。再睇翻嘅話咧，就係我哋成個戶型一個設計啦。咁雖然嘅話咧，佢呢個用到嘅話咧，就係唔帶一個面容識別嘅一個指紋鎖啦，但係嘅話都唔影響，因為嘅話呢隻都係4合一嘅。門口到翻呢個位置啦，飄台同樣佢係冇㗎，佢係冇飄台㗎，即係我覺得咧發展商就應該係設計到咁嘅。飄台嘅話咧，佢上升其實唔係好強嘅，你除咗講話係喺翻嗰個兒童房裏邊，我做個榻榻米咁吸翻上去啦。但係實際上嘅話，如果你做飄台嘅話，我上面擺一層櫃定係整個墊，因為比較多嘅發展商會點啊？我做個墊上面我可能會擺過一張細細地嘅一啲酒台啦，咁樣嘅話飲下紅酒睇下景觀咁樣嘅。但係我覺得嘅話，當佢冇咗飄台，將一啲空間直接嘅話做翻去間房裏邊嘅會更加實際咯。呢個咁呢張床嘅話咧，我睇到佢應該係1.5米乘1.8米嘅。咁啊，因為我自己會比較感官會比較直接啲啦，因為嘅話我1.9米嘅身高嘅話咧，睇到翻佢嘅一個 size， 咁啊大概都可以判斷得出嚟㗎啦。咁之後咧就係睇到翻啦個客廳同埋一個餐廳，其實佢係做咗一個對流，雖然佢唔係雙露台嘅對流，但係我只要嘅話開咗佢嘅一個北面嘅窗之後咧，就係全部都係一個對流㗎啦。咁呢度咧呢個位其實佢可以，只要我哋唔做後邊嘅呢個鏡櫃嘅話咧，亦都可以做翻一個圓台嘅。呢個位置咧其實就我覺得唔需要做呢一個咯，佢呢個應該係正常嘅，應該係個飄窗位嚟嘅。我覺得唔需要做呢個櫃。咁嘅話咧，將個櫃拆咗之後嘅話咧，呢個位咧就可以更加空曠啦，即係睇翻嘢會更加舒服啦。咁之後再睇翻啦，就係佢個廚房位啦。如果我哋係真真正正嘅話咧，咁一家3口嚟住呢個3房咧，我覺得係 OK嘅，因為大嘅單盤啊，包括我哋一個煮食爐啊，同埋一個抽油煙機等等嘅嘢咧，全部都係 set 好晒㗎啦。呢個位置咧係擺翻一個單門嘅雪櫃冰箱嘅，咁到時候交收嘅時候咧，有個上軌道式嘅一個推拉門俾翻我哋。佢個客廳咧係闊嘅，個客廳嘅話應該係過4米㗎啦，按照佢呢個感覺，絕對係過4米嘅。咁用到翻嘅話咧，就係佢嘅一個露台啦，露台同埋佢嘅一個推拉窗。小區嘅一個園林綠化，咁啊當然嘅話都係建議揀啲低層咧，因為佢嘅視野係有所遮擋嘅，咁啊揀翻高少少。咁但係咧佢嘅價錢咧，我覺得係非常之靚仔，8700幾蚊就可以攞到佢嘅單價就可以攞到一套4房或者3房嘅單位啦。大概所有嘅一個戶型嘅價錢個單價都係咁樣嘅。之後嘅話就睇翻我哋一個工位啦。工位方面嘅話，咁誒肯定都係我親身入去咩啦，去同大家去演示嘅。咁窄係窄咗少少，但係嘅話都我覺得唔影響，雖然窄咗少少啦，但係你價錢靚仔喎，呢個係個價錢靚仔，明窗設計朝西嘅，個窗口係朝西嘅。咁之後因為佢呢啲板樓嘅話咧，相對嚟講佢嘅一個私密性會更加高，而且嘅話咧，佢做咗一個對流嘅設計啦。咁呢一間房咧，佢做咗一個多功能房嚟嘅。咁正常嚟講，我哋唔做呢排櫃啊，或者係3個人住，咁我要呢間房嘅話，咁我都可以將嗰張牀擺喺呢個位置。咁咧呢度出邊嘅話望嘅話就係朝北嘅。咁呢個窗台。咁再睇翻嘅話就係最後一個啦，就係我哋個主人房嘅套房啦。主人房嘅套房嘅話咧，咁都係靚嘅，因為首先佢有開揚先啦，佢啲玻璃只要夠大嘅話，絕對開揚嘅。咁啱啱之前我哋都有提到過啦，如果啲房裏邊咧唔做衣櫃嘅話咧，你就可以睇到翻佢嗰個發展商裏邊啦。咁佢而家今次係做咗衣櫃，但係有少少嘅一個遺憾咧，就係佢嗰個擺唔到多一個床頭櫃啦。但係做咗3邊落床位咧，我覺得都係空間感都係夠足㗎啦。
當然嘅話咧，飄台都係同樣係已經係剝晒㗎啦。咁樣嘅話，可以將佢嘅空間嘅話利用到極致啦。咁好似我哋交收嘅時候啲窗簾啊，同埋嘅話呢啲各方面嘅嘢都係做好晒嘅。嗱，咁上城南岸嘅一個實體單位呢，我哋就已經係睇晒㗎啦。咁好似嘅話呢一套精裝修，而且嘅話呢係現樓現證嘅一個單位嘅話呢，賣緊咩價錢呢？8700幾蚊嘅一個單價啫，而且係點樣啊？佢可以做到嘅話呢，就係真正嘅一個3萬蚊首期就可以上會㗎啦。咁好似嘅話咧，如果有興趣嘅一個朋友嘅話，可以繼續下方視頻連接，即係包括可以直接 WhatsApp 我啊，同埋留言俾我，下期你想睇乜嘢。咁如果係贈送方面嘅嘢嘅話，你可以睇到翻我哋嘅屏幕下方嘅話咧，就有所有嘢可以贈送得到俾你㗎啦。咁有興趣嘅可以直接聯繫我啦，過嚟帶嚟實景睇樓。